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。通常啊，香港人咧過咗關之後咧，其實佢哋會有兩個選擇，向左走同向右走嘅。向右走咧，一般就行咗去咧金光華或者向西村嗰邊噶啦。向左走咧就行呢邊啦。呢邊係邊度啊？就近萬象城和平路嘅。咁好啦，咁以前咧我喺度咧買過樓噶，好熟噶。咁好啦，咁啊呢度有咩玩咧？其實呢度咧就好多嘢玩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帶大家嚟富潤水匯。嗱，富潤水匯咧，其實咧基本上嚟講咧，我都嚟過好多次噶啦，只不過唔講嘅啫。咁你問我，遠唔遠㗎？其實就唔遠嘅，只不過咧你要識路啦。喺關口咧就向左走咧，隧道一出行10分鐘就到㗎啦。咁啊當然啦，大熱天時就比較熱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建議咧，大家都可以慢慢行，無謂嘥錢咧就坐車，因為其實好近嘅啫。嗱，富潤水匯咧，究竟有啲咩咧？睇下先。睇啲咩就梗係睇下環境先啦，係咪先？就算啊，呢度啲 JC 啊，服務有幾好啊，幾靚啊，個環境差我都唔嚟㗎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第一件事，無論去到邊個場，你都睇下個環境咧啱唔啱自己先。嗱，我真係嘅，去過嗰啲好鬼舊嗰啲場咧，頂唔順啊！即係入到門口咧掉頭走。咁但係你嚟到富潤咧，你又唔會擔心呢樣嘢啊，因為呢度咧就走中高端嘅路線嘅。咁老實講，你話呢度係咪非常之大咧？咁又唔係。咁但係咧，就以一個咧關口附近嘅水匯嚟講咧，咁呢度嘅裝修咧，其實非常之好啊！唔單止咧更衣啊，裏邊咧各方面嘅裝修嚟 K 房啊、房間啊，咁俾我感覺咧都係非常之新嘅。咁你話喂，即係行到新水新汗啊，梗係沖個涼先啦。咁但係沖涼咧，咁啊之前啊，通常咧我都好希望咧有個浴池按下摩先嘅。嗱，我唔知大家咧中唔中意咧呢啲咧水啊動力啊衝擊按摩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好好玩嘅，我好中意嘅。咁啊，通常咧浸完之後咧，我嚟焗桑拿噶啦，乾蒸燒賣乾蒸房啊！嗱，講真，即係我咧就最中意乾蒸嘅。喂，咁你要即係做某一啲運動之前，你一定要行氣活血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所以咧，其實乾蒸咧就好重要嘅，因為咧你蒸到整個人咧嗰啲咧血脈啊同埋啲經脈啊打通晒，我吹嘅啫嚇。咁啊之後先再沖個靚涼去大堂坐啊嘛。咁啊，即係講真，無論對個人嘅健康啊各方面咧，焗完桑拿咧沖個涼咧，真係舒服好多嘅。嗱，咁呢度咧沖涼房啦，咁絕對 OK 啦，冇問題啦。咁同一啲咧大場咧都不遑多讓嘅，咁但係只不過咧佢嘅格數咧就少啲咯。咁好啦，咁啊沖完涼換完衫啊，咁去大堂坐下啦。呢度嘅大堂咧就好 OK 嘅，你要獨立電視啊，要叉電啊，應有盡有，而且俾我感覺就係好乾淨先啦，係咪先？同埋咧啲座位啊、毛巾啊，非常之新淨啦。你上得嚟消費嘅，你都係求呢啲啫，係咪？咁啊當然啦，咁呢度都有酒飲嘅，你可以咧就點翻兩杯，又或者咧入 K 房啦。嗱，呢度咧個 K 房一睇就知全新裝修啦，係咪先？咁絕對係走咧中高檔路線啦。嗱，咁呢度咧我自己嚟過兩間啦，一間細房啊，同埋一間大房啦。咁確實你同班豬朋狗友、三五知己或者一齊獵奇嘅朋友嚟到呢度開間房唱下 K， 或者就左擁右抱啦。咁啊，即係唔知大家咧中意邊一種啦嚇，都冇問題。大房細房啊，
呢度都係坐得你好舒服嘅。咁係人都知啦，其實即係我好中意唱 K 噶嘛，尤其是同啲情人知己。咁當然啦，咁好多時都係自己一個孤獨 K 啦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咁啊唱完之後，梗係揾間房按下摩先啦。嗱，呢度咧有中泰式㗎，你睇下就知啊，都 OK 嘅嚇。咁啊，即係呢啲咧就踩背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？呢度啲房間咧，其實有幾種唔同嘅房嘅，咁啊有單人啦，咁亦都有三人啦。咁咧就其實呢一啲咧都唔重要，最重要咧就係其實呢一度啊個房間啊係乾淨，而且咧啲毛巾咧就非常之好嘅。咁啊橙色啊，咁啊其實比較少見啊，一般我去親嗰啲咧都係白色嘅。咁但係好容易污糟啊嘛，咁但係呢一度咧嘅房咧有幾種唔同嘅選擇，咁其實我覺得幾好嘅，尤其是呢一種咧瞓地下嘅，我係特別中意嘅。嗱，咁你嚟到呢度，咁啊又唱完 K，又食完宵夜，係咪？咁你梗係要揾個 JC 啦，就幫你按下摩啦，係咪啊？咁我自己咧就中意咧做推油嘅。咁呢度啲技師啊、功夫啊各方面啦，其實都係好專業嘅。咁大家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即係你約翻時間，咁啊跟住咧揀翻一個咧自己心儀嘅 JC 咁就 OK 噶啦。咁其實基本上嚟講，你想再了解多啲咧，咁其實8分鐘條片咧係講唔晒嘅。咁你梗係要入 TG 嘅群組咧問佢啦，係咪先？問邊個啊？咁啊，梗係問個部長啦，或者問個經理啦。因為嚟緊咧，嗱，即係就快世界盃啦。咁啊，世界盃咧，咁呢度咧就會搞活動嘅。咁啊，搞咩活動啊？咁啊，其實就賣個關子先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下啲圖咁樣啦。咁但係你記住就係話，我話你要 book 時間啊，各方面啊呢啲嘢咧就唔好問我，入群組啊，了解多啲。咁同埋咧就即係記住啊，6月12號之後咧就世界盃噶啦。咁啊世界盃咧，咁呢度有啲咩活動搞啊，咩優惠啊咁樣啦，仲有就係到時啊有咩睇啊咁樣，咁啊你要留意多啲我個頻道啦。咁啊我到時會再出片嘅。今日咧呢條片講咁多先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